沖涼啊！呢條褲留翻聽日着，留翻啦。擺兩隻嘢過去，咁你乜都唔好擺啦。要再展示下，唔知我今日燒幾多十鋪。去後邊啦，我冇位坐啊。咁你去後邊啊？啱啱有個人擋。
前邊呢個係一哥，我有佢仔名即手機。前邊係一哥52000富豪 P9TL 括弧前身82的一哥。而家準備落去。其實嚟到呢度，大家係咪都好好奇我大動作咩？你哋公佈一下答案啦！